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 Top Deck 嘅遊戲王 Channel 啊！今日要睇比賽咧就係9月21號嘅 Top Deck 遊戲王常規賽啦。咁當日咧就係有呢個21人參賽嘅，咁啊亦都係呢個10月表嘅尾場比賽嚟嘅。咁啊決賽咧就由呢個天琴啦對呢個 K9VS 嘅。咁啊先睇決賽兩位選手嘅卡組先啦。好，咁啊 Game 1咧就右手邊阿輝咧 K9VS 先攻嘅。好，咁啊，左手邊咧喺對手 draw face 嘅時候咧，咁啊直接抌咗個雀 G 落墓地啦。好，咁啊入到明咧，咁啊K9VS 呢邊咧就觸發到個反光嘅效果啦。咁啊手牌特照，咁啊 deck 度堆呢個天狼落墓地嘅。好，咁啊天狼效果起跳啦。咁啊喺冇用通照嘅情況之下咧，咪先疊一個 Ripper 咧做一個護航先。好，咁呢個 Ripper 開效果啦。咁啊卡組咧就檢索咗個6B 上手，係啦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就蓋咗呢個強制解除嘅，咁啊6B 拉翻墓地嘅反光啦，咁然之後6B 咧再檢索呢個案件上手嘅，之後案件檢索咗呢個04號咒啦。好，咁啊呢度就6A 效果帶呢個04號落嚟，咁然之後再做一次檢索。咁啊，執多個反光上手，咁啊，然之後04號咧就選擇替手牌，咁啊左手邊其實都幾忽咗嘅，係啦，咁啊天琴捉啦，跟住之後一星啦、星象啦，同埋2個反擊。好，咁啊睇下呢邊有咩操作啦。好，咁啊 V.S 呢邊咧應該係冇V.S 怪獸啦，咁啊所以4個 K9怪咧先做個鎖龍蛇咧抽4攝3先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就通照呢個博士嘅。好，咁啊然之後檢索咗個場地啦。好，咁啊場地呢度咧就開效果，咁啊點咗呢個狂海博士啦，執咗呢個蛟龍上手嘅，係啦，咁啊 Enter 啦，又冇2個 V.S 怪獸咧就蓋唔到呢個雪峰嘅，係啦，咁啊入到 Main Face 咧，咁啊天琴呢邊咧第一動開咗呢天琴抽啦，抌呢個7星，咁啊中咗呢個灰流嘅，咁然之後通照呢個1星呢個喇叭嘅時候咧，咁啊右手邊咧應該係冇睇到防守力啦，直接開咗博士嘅效果啦，咁啊最終咧令到自己場上面個 Ripper 咧就彈走咗嘅。好，咁啊睇下天琴咧有冇機會因為呢個失誤咧就突破到 K9VS 個場啦。好，V.S 呢邊咧繼續去跳呢個神聖蘇啦，再跳呢個男人。咁啊左手邊咧雖然出咗個另一啦，但係就開唔到呢個檢索效果嘅。咁啊呢度執埋個龍帝啦，然之後男人直接炸銅中烈。好，咁啊天琴呢邊咧先用咗呢個7星效果對象呢個神聖蘇加工，堆咗天琴4落墓地。好，咁但係墓地咧仲有天狼可以起跳啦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再用天狼嘅效果咧就出多次呢個 Ripper 嘅。好，咁啊而家仲有 Ripper 干擾啦，後面強制解除啦，同埋手牌仲有龍帝嘅，係啦，咁啊天琴揸住已知2個反擊一個星象啊。好，咁啊跳咗個拎一上嚟啦，咁然之後呢邊直接換龍帝。就直接炸埋個拎一走，唔俾對手展開喺呢度。好，咁啊，然之後 Ripper 應該管埋墓地個4星啦，咁啊應該就打完呢一局噶啦。好，咁啊天琴呢邊咧就選擇咗執牌啦。嚟到呢個 Game 2咧就天琴先攻嘅。好，咁啊第一動就開呢個輔助啦，堆呢個反擊，咁啊用反擊咧去執呢個燒星騎咧去做展開嘅。好，咁啊呢度通照燒星騎堆墓啦。好，咁啊堆咗個天琴7星落墓地，咁然之後咧就開山屋緊效果，咁啊右手邊就抌呢個雀 G 啦。好，咁啊左手邊咧喺呢個位置咧就連鎖咗墓子嘅，咁但係咧阿輝呢邊咧有第2個雀 G 啊。
咁啊都通過咗一個着 G 嘅啫而家。咁啊打天琴嘅時候咧，必須要喺佢山窟近嘅時候咧就要抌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場上有卡嘅時候咧，手牌着 G 就抌唔出噶啦。好，咁啊然之後七星效果啦，堆呢個卡組嘅星象。好，咁啊星象歐 game 拉翻歐 game 區嘅天琴七星上場。好，咁呢度咧先做咗個拎2妹妹先，咁啊跳過做拎1嘅步驟啊，咁啊令到對手個着 G 咧就抽少一張，咁啊直接蓋呢個反擊。好，咁啊蓋多2個後場啦，咁啊盡量唔俾呢邊就再抽卡㗎啦。好，咁啊 K9 VS 呢邊咧第一動咧就開呢個大藍，咁啊逼對面開呢個反擊。咁然之後再通召呢個博士啦。好，咁啊發動咗呢個一滴，食咗手牌個4星，咁抹咗個博士嘅。咁啊冇其他寶點啊，入 battle 打爆 token 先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再做個拎一出呢個鬥神虛像啦，咁就回收翻墓地嘅博士喺呢度。咁呢邊咧就K9 VS 應該就冇寶點 end turn 㗎啦。咁啊天琴呢邊咧仲保留冇大量嘅墓地資源啊。好，咁啊入到呢個main phase 啦，咁啊執咗個天琴嘅燒星騎上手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右手邊咧就喺呢個位置抌咗個聖槍啦。好，咁啊但係咧因為其實都未展開到啦，咁我聖槍咧個威脅就唔算話太大嘅。好，咁啊呢邊咧就入 battle，咁啊鬥神虛像咧就嗌效果跳手牌博士。好，因為博士天防啦，咁啊對面嘅天琴咧都未必打得穿嘅，咁啊睇下點樣去做展開啦再。好，咁啊先用燒星騎咧出咗個拎1妹妹啦。再抌手牌7星啦，咁啊執咗個塔上手嘅。好，咁啊直接發動咗個塔。好，咁啊呢度出咗個燒星機神，咁啊呢度咧就選擇咗就送墓嘅應該係啦，咁啊送走個博士。好，咁啊再入 battle 啦，咁啊呢度就打爆個鬥神虛像。好，咁喺 main 2再出翻呢個拎2妹妹，咁啊 end turn 啦。好，咁啊 K9 VS 呢邊咧有一沓手牌啊，但係應該係冇本家件啊，咁啊直接投咗行啦，或者大手開會啊。好，嚟到呢個 game 3啦。game 3咧就呢個 K9 VS 先攻啦，咁啊第一動通召呢個火男人執咗呢一個神聖蘇上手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再開呢個增門嘅，咁啊執第2個火男人喺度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就開效果，咁啊火男人咧 show 炎屬性，咁啊呢 turn 唔受效破，咁啊然之後咧就跳咗個蛟龍落嚟嘅。好，咁啊神聖蘇 show 一個咧就特召。咁啊，先疊個 Ripper 咧做個護航先。好 ，Ripper 咧就甩咗個蘇啦，咁啊執咗呢個66A。好，咁啊66A 咧帶手牌嘅天狼落嚟，咁啊然之後66A 效果咧就檢索一個 K9 本家怪嘅。好，咁啊執咗呢個66B 上手啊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出咗呢個偉人庇護戰車。好，咁呢度咧就應該係直接上個C104噶啦。好，不過咧佢就等呢個66B咧就貼咗呢個按鍵先，係啦。咁啊然之後咧就用呢個 C104炸呢個按鍵咧，就可以蓋到個速攻嘅後面喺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出咗個 C104啦，咁啊炸咗後面個按鍵啦，咁然之後蓋呢個強制解除嘅。好，咁啊最尾咧就疊埋個超念統視啦，再做多個鬥神虛像，
之後用鬥神虛像嘅效果咧就回收嘅。咁呢度咧就選擇咗回收呢個神聖蘇上手嘅。咁呢邊K9VS 應該係將咗個強制解除咧啱啱唔小心上咗手啊。咁呢度咧就蓋翻上場嘅，係啦。咁啊結束回合啦。好，咁啊去到呢個天琴嘅回合啦。咁啊右手邊咧 Jaw Face 直接抌多個隻 G 啦，係啦。咁啊再難打咗，其實對天琴嚟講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堆咗個反擊落墓地，開咗個副裝。咁啊再開呢個落雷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洗咗台。跟住咧就再通召呢個天琴三星，咁啊中咗 G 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啊選擇入 battle 嗌打拳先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做呢個拎一，咁呢度即係 G 咧就抽一個牌。好，咁啊然之後拎一抌呢個天琴七星，咁啊執咗呢個塔上手嘅。好，咁啊擺塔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就蓋一個後場咧就結束回合啦呢邊。好，咁啊 VS 呢邊咧第一動通召呢個火男人。好，咁啊左手邊咧就選擇咗一滴，就無效咗呢個效果嘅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再做呢個鬥神虛像嘅效果啦。好，咁就回收咗呢個蛟龍嘅。好，咁然之後神聖蘇效果展示蛟龍就特召，咁然之後再跳呢個蛟龍嘅。好，咁呢個蛟龍特召嘅時候咧，直接中咗呢個靈王波動，咁就無效並破壞嘅呢度，直接減一個屬性添。好，咁入 battle 啦，咁啊神聖蘇呢邊咧冇屬性展示咧，就只能夠打500噶啦。好，咁啊結束回合，咁啊 End Phase 咧天琴墓地嘅資源咧就可以啟動啦。咁啊7星堆4星啦，咁啊然之後4星卡組特召呢個燒星騎，再堆一個可以。咁啊，將啲資源咧都刷一波先喺度。好，咁啊，再堆翻個4落去。咁啊，然之後3星效果咧都開埋。咁啊，拉翻墓地個4星上嚟。咁但係咧呢個位就中咗個墓穴指明者。好，咁啊呢邊咧就開咗1星嘅效果咧，勾咗個4星啦。咁就避免呢個4星咧就下 turn 開唔到效果。好，咁啊，然之後再開埋個反擊啦，效果執咗呢個星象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就拎一效果咧就抌呢個星象，再執呢個星官嘅，咁啊睇下個星官跳唔跳落嚟啦。好，咁啊，因為星象嘅效果咧呢度咧就跳埋手炮嘅星官落嚟嘅，咁啊順便管住對手個鬥神虛像嘅效果啊。好，咁啊入到 Main Phase 咧，第一動咧就先用呢個星象效果拉翻個4星上嚟啦。咁然之後咧，鬥神虛像開效果嘅時候咧，直接攞個星官攤爆佢嘅。咁啊，再出呢個天琴妹妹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開咗呢個4星效果 ，deck 跳第二個燒星騎出嚟。好，咁呢度咧就堆咗天琴7嘅。好，咁呢邊梵光開效果特召啦，咁然之後拉墓地個天狼上嚟。好，咁呢度嗌呢個加速嘅超量。好，咁啊呢邊咧就用拎二妹妹效果咧，洗翻個星象咧蓋咗個抽牌先。咁啊兩個5疊呢個666號 Jack 啊，係啦，咁啊炸咗呢個拎二妹妹。咁啊然之後再開呢個強制解除。好，咁啊出咗呢個大狼人，咁啊呢度咧就選擇咗炸對面後場個抽牌嘅。好，咁啊呢邊咧就蓋一後場，然之後咧就出咗個領一。好，咁啊7星效果，咁啊對象呢個燒星騎咧就加攻，咁啊呢度加咗300攻嘅。好，咁啊堆咗呢個3星啦，咁啊3星咧仲未開效果，咁啊拉翻個拎2上嚟，咁啊先上呢個拎3。好，咁呢拎3咧就將呢個狼人就送走先。好，咁啊呢度再上拎4，咁拎4咧可以將呢個歐 game 區個反擊咧就加翻入手牌嘅。
咁然之後咧就去到對推嘅時候咧，起碼有拎死一個搶嘅效果啦，同埋有個反擊嘅。咁啊，其實對於得翻2個手牌嘅 K9VS 咧，其實都算易打。咁啊，後面咧就仲有個金軒戶喺度啊。咁啊，因為啱啱有個大狼喺度嘅時候咧，咁就為咗唔俾佢叉手牌咧，咁就蓋低咗嘅。係啦，咁啊執咗個一滴上手啊，應該係。咁啊，就 end turn 啦。好，咁啊 K9VS 呢邊咧就投咗行啦。咁啊，恭喜 Tony Benn 成功贏得今場比賽啦！咁啊，我哋 Top Deck 逢星期日4點喺長沙灣天悅廣場21號咧都會有呢個常規賽嘅。咁啊，希望下次比賽咧都會見到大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